恭喜晒你文先生。咁呢一匹馬相隔1年咧，就喺田草天4贏3，成功救翻隻馬喎。因為隻馬本身咧，佢係有啲狀態回落咗啦，咁啊加上到今日咧，佢跑翻佢正宗嘅1000-4路程，佢係12號馬，佢係負116，咁啊黃寶妮又減10磅啦，變咗106啦，負超輕磅嚟跑啦，有啲優勢喺度啦嚇。咁啊黃寶妮咧之前都同呢隻馬合作過啦，係咪因為佢騎過一次之後咧更加熟悉個馬性，所以今次就贏咧？唔係嘅，呢隻馬我哋之前諗住俾阿蔡明少嘅，咁佢有第二隻馬跑，咁咁啱啊黃寶妮啊可以騎得到嘅，咁我哋俾佢騎啦嚇。咁今季隻馬已經7歲啦，我哋見到佢今季係第6次上陣，係咪刻意去安排佢跑得咁穩嘅咧？都唔係嘅，因為依家咧我哋可能多幾匹嗰啲5班馬啦，個個都需要爭取個路程啦，咁啊未必可以偏妥一隻馬，淨係集中一隻馬跑一個路程，即係大家都有機會參與啊，公平啲啦嚇。再一次恭喜文先生。OK，thank you。